迎返到嚟陪我飲飲食食，想同大家分享下幾間我2024年食過嘅餐廳。咁我係從來冇食過日式鐵板燒嘅，趁住舊年娘親退休，就 book 咗呢一間秋田鐵板燒同佢慶祝啦。我哋係叫咗呢一個秋田套餐，最少2人起叫，一個師傅會幫大約6位客人煮嘢食。不過我自己就覺得呢個坐位都幾尷尬，因為係半包廂形式，大家其實坐得好近。全餐飯我哋4個人同對面嘅2位食客都食得比較安靜，好局促咁樣。首先上嘅係季節沙律，就係咁啦。跟住係魚子鵝肝蒸蛋，個蛋嘅調味好好，亦都好嫩滑，我覺得係好好食嘅。下一道係時令龍蝦，亦係娘親最期待嘅菜式。我自己就覺得佢炒得有少少過熟，不過仍然保持彈牙嘅口感，調味恰到好處，亦都食得到龍蝦嘅鮮甜，都幾好食啦。不過我就覺得墊底嗰塊麵包係冇乜必要嘅。個龍蝦頭係會喺鐵板上面煎香，再蘸酒落去煎煮，跟住就會拎去整味噌湯噶啦。下一樣係南非鮑魚，我覺得呢個鮑魚佢煎得好好食，個生熟程度掌握得好好，咬落去嘅時候一啲都唔韌。呢碟菜係用咗海帶嚟墊底，估唔到啲海帶同鮑魚一齊食，原來係咁夾噶喎。再配埋呢一個用咗鮑魚乾、海帶同埋忌廉整成嘅醬汁，個汁呢係好食到有一種驚豔嘅感覺啊！跟住係季節時令海鮮，我哋今晚食到嘅呢就係煎帶子啦，粒帶子夠大粒，外面有少少焦脆，入面呢就半熟嘅狀態，不過就冇頭先個鮑魚咁令人印象深刻啦。我係好中意食鵝肝嘅，所以跟住呢一道香煎鵝肝呢，我都幾期待噶。佢係先將鵝肝煎到表面香脆，跟住就再落紅酒落去，一嚟可以加啲酒香，二嚟都進一步煮熟個鵝肝。佢個擺盤都幾有趣噶，不過我自己呢就覺得擺魚子上去係冇乜意思嘅，因為佢已經落咗紅酒做調味，而且加埋黑醋同埋菠蘿，其實已經係足夠嘅配搭。塊鵝肝已經係夠好食，唔需要再加其他嘢。呢個係雙鋼和牛薄燒卷，入面捲住好多蔥噶，不過唔記得影佢嘅製作過程啊。呢個就係雙鋼和牛口燒，塊肉夠靚，就咁落鹽同埋胡椒整已經夠好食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薄燒卷啊，見唔見到入面啲蔥幾咁澎湃啊？整體嚟講，呢一個雙鋼牛拼盤都係好滿足嘅。個味噌湯真係有少少酒香，不過我覺得個龍蝦頭係後期加落去嘅。呢個炒野菜我覺得係正常發揮，都炒得幾惹味。食到呢個位其實都幾飽噶啦，所以我覺得份量剛剛好。跟住就係秋田炒飯，我上網見到如果係嚟慶祝嘅話，師傅係會用蛋漿寫字，再俾你企喺個鐵板後面嗰度影相。不過我哋雖然 remark 咗係 retirement party， 不過都冇呢一個服務，我估可能係 standard 嗰啲生日先會有啩。呢個炒飯炒得幾好，粒粒分明，啲飯咬落去仲有咬口添。晚飯嘅甜品係銅鑼燒，嗰塊 pancake 係師傅逐塊煎出嚟噶，睇住啲 pancake 一塊塊咁樣成形，成件事好療癒啊！整體嚟講，個晚餐唔係唔好食，不過我就覺得試過就夠啦。下一間係同大家開箱喺 PMQ 嘅 Pastico 餐廳，其中一個signature位，相信就係呢一個刀櫃啦。大家可以喺度揀你一間鋸扒用嗰把刀架。夜晚嚟食係滿座，好熱鬧噶。餐廳入面係少少懷舊同埋酒館風格嘅裝修。Dinner set 好簡單，首先係有沙律，跟住就係揀熟成西冷或者肉眼，同埋你想要嘅熟度，再揀要咩意粉配咩醬汁。我係要咗 medium rare 嘅肉眼 ，spaghetti 配4種芝士嘅醬汁，每條意粉都俾啲汁狠狠包圍住，好好食啊 ！show 俾大家睇我揀邊把刀鋸扒啦，細細把又幾好拎喎。甜品係我嘅最愛 tiramisu 啊，上菜嘅時候係白雪雪嘅 cream， 跟住就會有店員喺你面前喪刨啲朱古力落去。個 tiramisu 咖啡香夠突出，仲有啲 cream 好軟滑，餐飯性價比超高，一定要再嚟啊！最後一間同大家開箱嘅係22 Ships， 食西班牙嘢梗係要食 tapas 啦。呢一個蠔配上蒸球化咗嘅 vinaigrette 同埋醬汁，一咬落去嗰陣鮮味係湧出嚟啊！呢個帶子係配風乾火腿，除咗冇腸味，仲要令到個帶子更加鮮甜。跟住呢一個係蝦肉配新鮮無花果，
底嘅醬汁係 almond soup，係一個好新鮮，完全跳出咗我認知嘅配搭。原來呢幾樣嘢一齊放落口係咁夾㗎喎。跟住呢一個紅蝦應承我，如果你嚟，真係一定要叫。佢係刺身嗰種軟滑嘅口感，一咬落去係好濃嘅蝦味，好鮮甜啊！另外為咗唔好浪費啲蝦油，店員都建議我哋叫一個沙兜點嚟食。跟住就係伊比利亞火腿可樂餅，可樂餅入面係滿嘅 cream， 仲有火腿嘅鹹香添。呢個燒八爪魚一樣咁出色，佢係燒得啱好，有少少咬口得嚟，仲有 juicy 嘅感覺，仲要有炭燒嘅香氣，風味一流。下一道係西班牙青魚，啖肉配埋個紅椒汁，好好食啊！跟住呢道主菜就犀利啦，佢係藍龍蝦西班牙短麵。個西班牙短麵食落嘅口感，我會覺得有啲似豉油皇炒麵咁樣，佢會有微彈牙嘅感覺，每一條麵都吸滿晒龍蝦汁，仲有個龍蝦好鮮甜，佢係煮到入面仲有少少溏心嘅狀態，千祈唔好睇小佢，好似好細隻咁啊！佢個鮮味真係唔講得少噶。甜品我哋係叫咗松子仁雪糕三文治。咬落去係好豐富嘅果仁香，我都係第一次食用松子仁做嘅甜品嘅咋。呢間餐廳偏貴，不過真係好值得食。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我嘅飲食日記啊！